呢個會唔止話幫助我哋市民啊、基層嘅人啊，亦都幫助政府。點解咁話呢？因為我哋發起嗰陣時就已經，而家呢就係1/8係長者啦。直至到2033年嗰陣時，1/4係長者。嗰陣時先係個個向政府伸手。嗰時呢個政府係應付係困難啲。而家做起經過專家研究呢個問題係可取嘅，唔係我哋把口講喎。經過調查係值得做。如果做得呢個呢，一世都唔即係衣食住行已經解決晒㗎啦。係啦，醫啊字都包喺度，全民保障係嘛？多謝各位。好，唔該曬。好，呢邊有冇啲長者有興趣提出你嘅意見啊？今日就要提出嚟㗎啦，咁多位候選人喺度聽，你有冇啊？有冇啊？唔好拍手噃。我嚟啦。諗到就要講㗎啦，係。我係東堂明愛嘅。哦，咁咧我就想同大家長者咧就要求一啲咧就係一個咧就係嗰個醫療券啦，希望邊一個入得到立法會都好啦，幫我哋啲長者，因為而家250蚊嘅醫療券啊，係睇兩次都唔夠嘅。好少哦，真係一年裏邊咧咁長時間，呢個250蚊咧。2次都可以睇唔到，咁你呢個真係好成問題啊！咁咧我哋少啲，你嗌你冇病咁多。係啊，希望係咁希望啦，但係年紀大咗唔到你講㗎係嘛？咁咧仲另外一個問題咧就講福利嘅問題啦。咁咧就福利就我哋咧就大部分嘅長者都要求咧最好搞翻嗰個全民退休保障。哦，咁咧你如果搞咗全民退休保障啊，將來啊一路啲後生一路老嘅時候啊，佢唔使依靠去政府攞個綜援啊，係嘛？有咗退休啊，個個都有份退休金，幾好啊，係嘛？呢個係啦，呢個起碼解決咗後顧之憂啦，係嘛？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前幾年咧已經可能有啲長者可能聽過我哋講過噶啦，就喺個長者年會裏面提過嘅。老人家喺大陸咧就65歲咧就已經唔使錢搭車㗎。係啊。咁但係咧，我哋香港咧咁發達嘅國家，咁發達嘅社會係啊，咁有錢，但係咧仲係要一半，咁好啦，而家嗰啲車費啊，一路咁升咧，嗰長者咧就成問題啦。即係無形中嘅一半就要一路加咯喎，係咪啊？咁啊呢個又係一個問題啦。另外呢一個老人院嗰個老人院嘅問題啊，而家住就好少啊，長者太多。但係咧住嘅老人院咧就好少，幾年啊，起咗嗰陣時3年，而家起碼成4、5年先可以申請得到佢。就係咯，咁呢個又係一個問題咯。咁啊，仲有一個咧就係綜援嗰度咧，喺阿董建華上台嗰陣時咧，就已經係扣咗11%，但係到而家咧，好似都未人升得翻嗰11%嗰度。咁我咧就主要講呢幾個問題，希望邊一個入立法會都好啦，幫下我哋老人家咯，表下我哋嘅個心意啦嚇，係咁啦。呢位好有準備嘅，寫晒喺度，係有心去問嘅，好多謝佢嚇，好多謝，好有準備。我哋長者應該去寫正喺度提下，我哋應該講啲乜嘢。呢邊仲有冇邊位？係今日好踴躍係。各位候選人，你哋好。各位兄弟姊妹好好，因為咧我呢個本人咧就早幾日咧就去威爾斯即係覆診，咁我隻眼咧，但係我講咧我沙田明愛中心嘅，咁去嗰度咧就覆診，咁我話醫生你寫張紙俾我睇下隻眼可唔可啊咁，係嘛？話我隻眼咧起咗有嗰啲眼膠咁。咁佢寫張紙，你估幾耐呢？嗱，我今年79歲，佢寫10年，我瓜咗都未到啦，係嘛？咁都有嘅，寫10年啊！唉，我話10年喺度覆診喎，係嘛？你話有啲咁嘅嘢咩？你話1年都仲有啲講下啦嘛，寫10年啊，10年之內啦咁。佢意思係嗌你出去睇私家可能。
啊？佢佢就冇呢啲嘢，佢就冇呢啲嘢，係嘛？講出嚟啦。啊，佢有都唔講㗎啦。乜40年都瓜咗攞襯都嘢，呢啲有90歲得㗎係嘛？好，多謝睇你。好，唔該曬。呢邊好似仲有一位想講嘅，係。我係黃大仙明愛嘅。係黃大仙。咁咧講醫療嘅問題啦。咁醫療券啊得250蚊。咁如果長者醫療券咧，聽講咧原本咧喺1年度要檢討嘅，但係到而家已經年幾啦，佢仲未檢討。咁只係咧就喺09年1月1號用緊嗰時咧，第3個月度咧，佢就喺屯門咧天水圍嗰度咧就俾1000個長者咧，就用10次醫療券，但係加咗錢嘅喎。咁如果喺天水圍嗰度加間賽馬會診所，如果喺天水圍嗰邊咧有27萬人口，聽講全年睇醫生要16萬次，1萬人咧1萬次即係1/16。我係希望政府咧增加嗰個醫院喺屯門嗰度或者天水圍。嗱，在座咁多位，我又唔知邊個做立法會議員啦，咁最好咧你同政府溝通下，好唔該你。呢位老友記咧又好有準備喎，連啲數字都講埋出嚟，所以我哋啲長者咧有時咧都唔好即係睇輕佢哋啊。內中亦都有好多位係臥虎藏龍㗎，佢哋後生嘅時候可能都係對社會非常有貢獻嘅。咁嗱，數字都要提埋出嚟。我哋好多謝今日時間就夠啦。好多謝在座嘅老友記咧咁熱烈、咁踴躍去提出你哋嘅意見。咁而家咧，我哋就請啲候選人去回應下我哋嗰啲意見。咁請大家咧留意我哋因為下晝呢個論壇呢個題目咧係主要集中喺醫、住同埋行呢方面。咁我哋每一位候選人咧就又有3分鐘去等你回應我哋嗰啲長者嘅意見嘅。咁喺你回應嘅時候，大概係30秒到，我哋就會俾一個信號你，就話俾你聽，你仲有30秒。咁完咗咧，我哋就會叮叮2次，咁就話係夠鐘㗎啦咁樣。咁我哋就唔介意你哋係有乜嘢論點或者係甚至係日理性嘅爭拗，我哋都好歡迎嘅咁你哋可以隨便發言，隨便發言。如果唔係咧，就一係就輪座位去發言又得。如果現時嚟講有邊位想發言先嘅，你哋可以隨便發言嚇。有邊位想講先呢？係，大家好。咁我係醫療嗰邊嘅新界嘅候選人有陳仁安，3分鐘介紹我嘅。其實咧可能可以即係介紹我自己先啦。咁其實咧喺我仲讀緊書啦。咁其實喺我未選之前咧，其實我哋一路都係嚟自一個深水埗嘅社區組織嘅。咁同埋我哋都有參加，頭先台下有個即係長者朋友就話佢係參加全民退休保障聯席嘅。我以前就係全民退休保障聯席嘅即係秘書處嘅。咁但係我覺得全民退休保障可以係喺第2部分住行嗰度回應啦。咁我覺得3分鐘可能回應咗醫療先。咁其實咧因為喺我接觸譬如我街坊或者其實我有即係做政策嘅研究嘅時候咧，咁其實都我唔敢話我好熟啦，咁但係我對而家長者嘅某啲處境我都即係有一個了解嘅。咁其實我哋啱啱都會講就係話，好似同好多老記都一樣啦，就係話即係個專科嗰個排期係好長嘅，成即係超過10個月咁樣，即係醫得嚟都唔知點啦已經。咁同埋藥物名冊嗰方面咧，又係可能有好多長期病患咧，就可能係好受到呢一個藥物名冊所影響嘅。咁但係咧，其實我覺得即係譬如醫療券咁，我都明白嗰個問題。咁但係我想咧將嗰個問題咧，就係擺翻去成個政策，即係成個公共醫療嗰個政策嗰個層面去睇。因為咧，其實大家唔知有冇印象啦，就係08年嘅時候咧，政府就話人口老化已經就會好大啦。去到2033年咧，就即係負擔就會即係可能政府就即係負擔唔到啦。咁於是就要搞醫療融資。咁其實嗰陣時候咧，我就做緊學生會啦。咁嘅情況，其實嗰陣時候我已經好反對，因為咧，其實政府個邏輯咧就係好簡單，佢就係話公共嘅開支咧喺醫療方面咧，其實政府係唔可以加㗎啦。於
於是咧就拱出去市場，拱出去私營嘅市場。